平時大家睇我個感覺係我係一個好多嘢講、好易、好冇乜所謂、樂觀積極嘅人。但係咧，其實冇咗呢 filter 之後咧，我係一個極度矮到不得了嘅人。好常嘅為一啲好小嘅事好糾結、好執着，跟住會搞到瞓唔到覺咯。有時。大家好，我係 Ashton 啦，我係一個金工創作者。咁喺金工入邊，我主要係做鍛敲嘅。佢就係一種利用唔同形狀嘅錘仔同埋鐵砧嘅配搭啦，將一塊扁平嘅銅片變成一個立體嘅空心嘅形狀。呢一種方式去做好多比較細嘅雕塑或者容器嘅作品。我去咗3年台灣啦，咁就讀咗個 MFA。咁我覺得對比兩個地方嘅嗰個學習環境係真係好唔一樣嘅。跟住每日嘅生活就係起身食飯，去 studio 做嘢，跟住又一日咁樣。嗰個投入程度就好似啲古代人去山上面修行咁樣。咁你淨係專心做一件事咯。我哋可能要學新嘅 technique 啊，或者新嘅方式，全部都係靠自己去摸索同試。對於嗰自律同埋自主性嘅要求好高。深刻嘅位置就係我哋會成日有好多 artist in residence 嘅 workshop 啊，咁就係一個會成日去邀請好多國外喺呢個領域入邊已經係好出色嘅藝術家過嚟幫我哋做 workshop。咁就喺呢啲藝術家上面就會學到好多佢哋點樣去諗嘢、做嘢，或者係甚至乎係一啲新嘅技術咁樣。咁所以呢一個係喺香港我暫時揾唔到嘅一個經歷咯，要好執着。鍛敲係一個好慢嘅工序，你必須好中意呢件事，同埋好執着係一啲你一定要做好呢個 form， 咁你先至可以堅持到落去咯。咁我哋除咗細嘅雕琢之外，其實更多嘅時間係不斷咁樣揮動錘仔，嗰個折磨係你就係不斷去就係雞蛋裏挑骨頭啦，不斷去修正個錯誤，最後完成咗一刻之後，會覺得係。嗰個滿足感係好扎手實在，係完全係值得嘅。因為就算我可能同一個科目做第2次，佢都唔係一個複製品，佢只係一件同第2件。金屬對我嚟講會係我同外界中間嘅一道門，因為好多時觀眾睇我嘅作品咧，佢可能會睇唔明嘅，或者佢睇到其他嘢嘅。咁就好似一種解密遊戲咁樣，我傳達咗我嘅一個密碼喺入邊，但係佢哋可能 read 到其他嘢，或者可能有攞到共鳴嘅部分嘅時候，就係好似打開咗我哋中間嘅一個門咁樣去溝通咯。內沉延伸其實即係sinking 啦，我哋叫做喺鍛敲入邊，除咗 sinking 之外，另一個相反嘅方向就係 raising。咁其實就係我哋揼嘢嘅一個方向，就係向上升定係向下沉。一塊圓形嘅銅片，我揼完出嚟之後，佢嗰個外輪廓嘅周長咧係可以去到25至30 cm， 所以其實佢係會比原本變薄咗，但係佢都變大咗。其實套翻喺人身上就係，其實好多時我哋以為自己只係做到咁多，但係有時就係你可以不斷去延伸自己嘅能力，或者你有所成長之後，你可以 out of 自己嘅有一個期待值之後，你就會睇到更加多嘅，或者俾人睇到更加多嘅嘢咯。好多時 artist 唔係為咗做俾人哋睇咯，係好多時係我想講自己嘅故事，或者我有啲情緒想表達咁樣。咁所以首先係自我滿足啦，因為都要同自己掛鈎啦，可以透過自己嘅作品同其他嘅人可以有一個打開咗個新嘅話題或者新嘅交流咁樣。可能近期都會專注翻喺金工上面，但係如果有機會嘅話，都想嘗試下有冇可能同sound art 嗰邊去做一個結合咁樣，因為揼嘢嘅嗰啲聲，或者係可能我其他工序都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咁覺得都係一個另一種可以俾人去了解金工可能有其他方向嘅觀點與角度去切入咁樣咯。